啲水嚟講咧，有綠色，有少少藍色嘅效果嘅。咁咧就佢咁樣嘅話咧，睇落去嚟講咧，同埋咧佢配合嗰個陰影嘅效果會比較好啊！我用綠色嚟講咧，去配合嘅嗰個橋底嘅陰影咧，我試過㗎啦，就冇咁污水咯。咁所以我用藍色呢個效果咧，配佢嗰個橋底嗰個橋影嚟講咧，咁咧佢變咗白色、藍色同埋嗰啲陰影嘅色就會比較清晰啲。咁我嘅陰影係點樣畫嘅咧？我嘅陰影係用嗰個少少藍、少少黑，用好多嘅白去溝出嚟㗎。一溝出嚟咧，佢咁樣咧畫落去咧，就好似嘅陰影㗎，好似陽光之下嘅陰影咁樣。但係咧，你依家問就啱啦。有一樣嘢咧，我就覺得我可能翻去都唔會有改嘅，因為講故事講張飛。